你叫我 hold 住啊嘛 ，hold 住，得啦。我打咁多隻啊？邊個打咁多隻？你咯。嗯？你打咁多隻啊？係啊。其實發覺嗰位係喐唔到啦，已經，我去到。嗰個位得我一個啦，我邊。嗯。冇人再過，如果有人再過咧，應該順嘅。其實嗰個咪死位嚟啊，係。都唔算死位嘅。我哋開頭就望到有打。因為阿昌個背囊咧？入2秒一出去咧，我已經要翻入嚟啦。隻少少出現。啊，你又知嘅？唔該。我而家隻頭出去咧，已經出翻入嚟啦。右方1點鐘方向，土同附近 over。波比真係大呢啲喎。嗯？波比真係大。邊個？你？哦。唔使，我要入多兩隻。我之前知 DT 我係可以咁樣，咁望望又咁舉咗啪望望大家啲佔得地啱啱住膊頭咯。如果唔係開窗會上控入唔到波比咯。嗯。又係要拍下拖先。拍拖先啦。你最好係同佢拍一段時間拖先，等你習慣咗佢。一本出嚟打 CQB 啊嘛 ，CQB 波比我覺得唔係一個問題啊嘛，但係一室外波比就係一個問題咯，我發現係。拍翻一頭半個月拖先啦。你都冇理由用手槍嘅。嗯？你冇理由用手槍。我都冇掹手槍。原來冇掹咩？我聽到好似手槍聲。呢支嚟㗎。做咩啊？